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主持人陸啊。前段時間咧拍咗啲平價盤啊，真係拍得太多啦，啲鬧聲咧真係俾人鬧到仆街咁啊。咁今期咧我哋講翻啲貴少少嘅嘢啦。我哋又翻嚟咗珠海今晚航山城呢一個地方啦。嚟呢個地方只需要一個7分鐘嘅距離咧，300萬嘅總價咧，你就可以買得一套別墅啦。相信如果冇碌過視頻咧，對金灣呢個地方咧係非常唔熟悉嘅。金灣咧都係屬於珠海嘅一個區啦，而航山城咧就係金灣最核心嘅地方啦。首先第一點啊，華發商都啊 ，ABCD 館之餘咧，仲加埋一個噴泉景嘅超級大湖景。呢個大湖景嘅中間咧有一個號稱珠海悉尼歌劇院嘅地方，整個城市面貌咧係非常之靚嘅。然之後咧有非常多個政府大樓喎，你所有嘅咩辦證啊、繳稅啊等等咧，都會喺呢個綜合大樓中心嘅，亦都係分 A、B、C、D 座。喺政府大樓嘅周圍咧，有2個5星級嘅酒店，一個咧係萬豪酒店，另一個咧就係無林惠豐啦，應該係冇讀錯嘅，無林惠豐啊。跟住仲有2座華發嘅大寫字樓啦。所以咧喺航山城買樓嘅人咧，第一個公務員係非常多嘅，第二個咧就係樓道入邊辦公嘅企業家啦，仲有佢哋嘅員工咧、高管咧，亦都係非常多嘅。OK， 囉嗦唔多講，依家咧。我已經喺呢一個300萬總價別墅嘅後花園仔啦，見到啦，呢度係全部圍晒起身嘅。咁啊，交付時間咧喺今年嘅5月份咧就可以搞掂啦。呢個細花園咧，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70個平方咧係應該有嘅，喺屋企嘅1樓啦。咁佢嘅別墅類型咧就係我哋所稱為嘅疊墅啦。俾個鏡頭抬頭望少少，下跌嘅產品咧，你係1、2樓，仲有負1、負2樓。上疊嘅產品咧，你就係3、4樓加埋都係有負1樓嘅。咁我哋今日主要講嘅咧，都係下疊嘅產品。從呢道門推屋企咧，就翻到屋企主客廳嘅地方啦。感受下呢種橫廳先。其實要講幾華麗咧，呢一個咧其實只能夠睇翻你自己嘅裝修，因為別墅咧係無坯交付嘅。按照佢咁樣嘅裝修風格去執嘅話咧，我敢打包票咧200個。冇走雞，客廳嘅位置喺呢度啦，咁啊用餐嘅位置喺呢度啦，個廚房咧都幾大幾深下嘅，中西合璧，出邊咧做好咗一個賭台嘅，然之後呢一邊咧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，主要我哋都係睇一個格局，攞樣板間咧去參考，睇下你日後咧如果你買咗嘅話咧，會點樣去利用啦，或者係改設嘅。1樓咧係帶有一個洗手間嘅。全部都係樓梯設計，可能我覺得你後期嘅話係需要裝翻個電梯先得，細細嘅位。佢個佈置分佈好神奇嘅，你上疊咧有電梯坐嘅，咁啊佢下疊咧裝修咧就冇整到電梯。呢度仲有一個花園仔。咦？點解我感覺呢個花園比啱先個大嘅？呢個地方真係好適合平時你放喺度整張大台。週末啦，同朋友 BBQ 啊，或者搞翻啲家庭聚餐啊，呢一個空間咧非常之大啊，係有下疊先有咁嘅空間嘅。如果你係上疊嘅產品咧，個露台咧係冇咁大嘅。屋企大門咧，我哋都睇咗㗎啦，喺我嘅左手邊啦。咁啊，出邊會有一個空間嘅，個連通住大堂，就喺呢個位望出去啦。高戶型圖啦，可能有啲暗啊。我都係後期打翻上去俾大家睇一睇啦。樓盤嘅名海倫堡9月龍灣，有高層有別墅。我哋今期講嘅咧就係佢哋嘅疊墅產品啦。由於上樓梯咧比較攰，我都係截鏡頭落去睇啦。去負1樓睇睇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到咗車庫嘅呢一個地方啦。佢劃線咧就1、2、3個位置，據我所知咧係俾2個停車位嘅，因為你係要同上面你樓上嗰戶鄰居去到分攤嘅。咁啊呢個地方咧，我覺得佢修飾咧就唔好，你真係要自己好好佈置一下。好多時咧你都係揸車翻屋企嘅，翻到屋企咁嘅位置呢一度鞋櫃、儲物櫃啊都冇整好，係咪？係要執一執。不過佢係做咗間層嘅。我哋依家唔係喺負1樓咩？咁啊負1樓咧有個負0.5喎。負0.5，哇！使真係要裝電梯，啲別墅仲要係爬樓梯，
乜自建房咁。嚟右手邊咧有個洗手間，呢一個空間咧佢就佈置咗兒童遊樂場㗎啦，整咗2個大房，仲有一間工人房。工人房我哋俾個細細嘅鏡頭先。創意空間只供欣賞。咁啊喺我嘅所知之內咧，一般兒童房咧，我哋係唔會放喺負1樓嘅，客房先會放喺呢一度。一般都係放喺2樓，同嗰個主人房咧放埋一齊。長輩房咧就放喺1樓嘅。咁佢呢一個佈置咧，可能只係想展現一個空間咧，俾大家去睇。咁啊，先睇第一間房先啦。好明顯佈置咗一間公主房啦。右手邊推開個玻璃咧，上邊咧係有一個好大嘅採光井嘅，仲整咗個攀岩嘅嘢。真係呢種設計，真係純粹好睇嘅咋。OK， 隔離仲有一間房嘅，呢個細妹嘅，隔離應該就阿哥噶啦。中間都係聯通嘅，差唔多大家嘅空間。咁啊，阿哥細妹唔使爭啦，到時候話做咩阿哥間房比我大嘅？呢個空間佈置咧就唔會有呢種拗撬噶啦。我哋都係睇翻正常嘅空間啦。依家即刻爬樓梯上2樓睇睇先。呢啲樓梯真係攞命啊！一定要裝翻個電梯先。2樓咧係有3個房間、2個廁所嘅。呢度有個公共嘅廁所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再去睇2個細房先。隔離有間書房，咁啊面積咧大概10個方啦。呢間房嘅佈置應該係最大嗰個阿哥噶啦，嗬。咁啊喺海倫堡嘅出邊咧，有3個學校，一個初中，一個小學，然之後一個幼兒園。啱好啦，如果你屋企有3個細路仔咧，唔同年齡段咧喺度讀書，翻屋企咧都係非常之近嘅。所以呢個樓盤咧好適合內地嘅朋友啊。如果你外地過嚟咧，改善生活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啊到主人房啦，喺我右手邊咧又整咗個櫃嘅空間，再轉角咧先到咗主人房個地方啦。主人房係望翻樓下呢一個花園仔嘅，跟住到時候咧出邊呢一個建設公園咧，仲有小區個內籠咧執好咗嘅話，應該會好睇好多。依家據我所知啊，咁樣望出去咧個景色咧差咗少少，真係差咗少少。米白床任擺啦，2個床頭櫃，咁啊衣櫃咧我哋過嚟啦，得個2開間，好似細咗。其實呢一間主人房咧，應該同隔離嗰間書房咧做得一樣，加埋一齊。洗手盆、馬桶、浴缸，因為廁所呢啲嘢咧，全部都係自己裝修嘅，睇翻你自己中意啦。我哋只睇一個深度啦，佢咁樣按照佢個樣去佈置咧，係完全冇問題嘅，裝得到浴缸都夠舒服嘅。畢竟咧總價300萬可以買到咁樣嘅單位，離大商場咧夠近嘅，就唔好話一定要行路過去啊嘛。揸少少車3公里都唔到，總價300萬喎，加埋裝修500萬搞掂。嗱，呢期嘅視頻咧就進行到呢一度啦，下期咧繼續帶大家去探索珠海嘅樓盤以及美食。我係主持人露露，下期見，拜拜。